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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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而家你啲 freestyle 好唔好？而家係太驚，我已經唔記得，已經唔知道，淨係知道我要繼續照做。有啲糟糕，因為我已經 keep 住 freestyle， 但係我嘅詞彙好似越嚟越少。等我諗下，有啲乜嘢並冇偷笑，繼續喺度玩，我哋玩到啲咩？你要清楚，我唔係樣咩咩，唔會喺度叫，我要木龍捲。我知道佢就係一個大專，玩啲盤串去到上京。考試嘅時候，我哋繼續喺呢度考到個狀元。關於裝裝我呢個村莊，佢話引以為傲嘅時候，可以有啲咩？我要繼續喺度玩我呢個 flow， 你覺得有啲正，咁就繼續嚟，唔好俾佢停，唔好俾佢停，我哋繼續喺呢度。我冇如果電話停，冇叮當，我唔係大雄，不過我係少婦，因為有技安。邊個係技安？係咪嗰個肥鳳？我哋繼續喺邊度都係一場空。唔信娛樂佛祖，因為我信耶穌，就係咁樣。我哋繼續喺度玩，我買咗個新喇叭，一夜要個多瓣。佢話我唔清楚，繼續喺呢度有啲算錯，我要坐下船，上下搖唔好轉。依家就算我推個船底，就係知道有啲乜嘢俾我睇下睇齊。繼續見到有個低能仔，佢話同我講，佢話鍾意我，不過佢係男人。Oh no， 我唔搞基，我唔係基佬，我唔想俾個屎忽你屌。你唔好偷笑，繼續喺呢度玩，我要玩到啲咩？唔清楚，不過唔該謝謝。Yeah, yeah, yeah.